如果我哋發生一件好緊急嘅事情，咁樣我哋嗌無人機去，咁有啲嘢我哋係睇唔到嘅，譬如佢話有個人有槍啊、武器咁樣，咁啲無人機就可以喺個安全嘅地方俾我話俾我哋聽啲信息，咁啲差人喺嗰個地上嗰度可以即係 develop 一個安全啲嘅 plan 嚟 approach 呢件事咯。上年啦，到今年啦，你哋破到案嘅 case 啊，一路咁上升。好啦，今日咧我咧就請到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 guest 啊，咁啊大家睇 uniform 睇到啦，就係我哋三藩市警察局嘅張 Sir，Officer Brian Cheung。Hello， 你好。大家好。係，今日點解會嗌到你上嚟咧？其實都一段時間啦，我留意到咧喺 social media 咧有好多關於SFPD 啦，我哋三藩市警察局嘅一啲破案嘅 footage。最近喺三藩市有一個 case 啊，你哋好成功咧就捉到個賊，而嗰個犯案嘅過程啊，以前咧係好難做，即係好難去咁快可以破到案嘅。咁你喺 Central， 你喺中央警局啦，咁我知道呢單 case 咧，你都有份去 involve 呢單 case 嘅嚇。趁住呢個機會啦，咁啊想大家一齊聽下，你哋點樣可以用一啲 drone 啊，即係無人機啊，點樣用一啲唔同嘅 technology 去咁快破到案？初頭係有個商戶咧就揾我拍檔嘅，跟住咧因為佢話俾我拍檔聽，佢成日見到有啲人打荷包，跟住佢哋又咁好拍到片啊。咁但係初頭因為我哋揾唔到個受害者，所以我哋寫個報告都係話有依件事情發生，起碼有個基礎，成件事知道，原來唐人埠係有人俾人打荷包嘅偷嘢嘅。我哋就開始同好多商戶講話，有呢啲事情發生啊，你可唔可以如果真係見到嘅話，就幫我哋拍片或者即刻打電話俾我哋嘅。因為我哋同佢哋啲商戶啲關係都好好嘅，所以我哋成日都俾我哋自己 department 嗰個電話 number 佢哋嘅，咁樣有咩事情咧即刻打電話俾我哋嘅。咁樣終於我哋可以有啲商戶係影到佢個樣，同埋影到打荷包嗰啲片段。即係過程都係啦，佢哋影晒嘅。咁樣就我哋將寫晒啲報告之後，將啲資料俾晒啲便衣警察。初頭就監視船先嘅，跟住追蹤佢哋用咩車。有陣時咁我哋知道咗佢哋個車牌之後，佢哋入嚟我哋三藩市嘅城市有陣時就會話：咦，佢哋開始有行動咯喎！咁佢哋啲便衣就可以開始嚟監視佢。因為以前好難捉到佢，因為我哋冇嗰個受害者。如果冇受害者嘅話，好難可以判佢哋有罪。咁今次佢哋做嗰個用無人機睇佢嗰陣時係，我哋係即係即時，有晒啲受害者啦，有晒啲片段佢哋犯緊案嘅事啊，而受害者一俾人偷嘅嘢，佢就即刻行動去捉佢哋咯。係，我都見到啊！咁今次捉到幾多人啊？依個 case？唐人埠有3個，有其他嘅，即係我哋知道，即係巴士入邊都好多，因為呢啲犯人多數好中意喺啲好逼嘅地方嗰度，即係譬如一撞你啊，或者要趁好混亂嘅時候咁先犯案咯。我都見到有啲 footage 就係話，同附近啲城市都有少少合作，因為見到佢有啲喺譬如 East Bay 啊或者 South Bay 啊，你哋都會有唔同嘅合作。因為我哋會即係會同唔同嘅地方嘅 sheriff 啊、police department 都會即係，因為我諗大家嘅目的都係捉賊嘅啫。咁係啦，咁我哋好多謝佢哋肯支援我哋，所以幫我哋一齊做呢啲嘢咯。即係一個議題案咧，2024年嘅議題案就通過咗，大家可以擴大呢個 drone 嘅。first responder 即係無人機嘅使用啦嚇，咁亦都係令到而家嗰個破案個速度更加方便、更加快啦，係咪先？上年啦，到今年啦，攞翻大概160萬嘅失物啊！即係俾人偷咗嘅，超過價值7000萬嘅失物。無人機嘅合作，即係嗰個 team 咧，點同你哋合作咧？佢哋會派一個人係專門用無人機出嚟，咁樣佢哋就可以同我哋喺嗰個 radio 嗰度傾，話俾我哋聽佢哋見到啲咩啊，咁樣我哋聯絡咯，交換資訊。我相信就操無人機嗰啲咧，都學你話齋啱先見到係好高啦，我睇到個 picture 都好清楚，同埋我有啲見到喺
落緊雨嘅，佢冇無人機佢哋都可以 control 到。咁我知道開頭嗰陣時就唔係好多嘅啫，後嚟有成幾十部機同你哋一齊合作嘅。咁啊喺呢段時間就係話喺無人機呢個幫助嗰陣時咧，仲有冇其他嘅好處咧？如果我哋發生一件好緊急嘅事情，咁樣我哋嗌無人機去，咁有啲嘢我哋係睇唔到嘅，譬如佢話有個人有槍啊、武器咁樣，咁啲無人機就可以喺個安全嘅地方話俾我哋聽啲信息，話譬如佢哋見到嗰個人佢身上有冇武器啊，咁如果佢即係有又好冇又好，咁啲差人喺嗰個地上嗰度可以即係 develop 一個安全啲嘅 plan 嚟 approach 呢件事咯，係咯，咁大家都安全啲。咁譬如如果佢哋真係見到嗰個人冇武器嘅，咁警察又可以即係佢哋起碼可以知道點樣嚟安全啲去解決呢個事情，唔使即係嚇親大家或者嚇親嗰個人。咁啊，呢個無人機嘅合作裏邊咧，我想知道咧就係話你哋係 focus on 乜嘢咧？即係譬如話搶劫啊、偷車啊，甚至可能話揾人啊、失蹤人口啊咁樣。係，即係譬如有啲即係正式需要，譬如好似學你話齋揾個失蹤人口啊，咁樣有啲佢哋行咗啲地方，我哋係即係睇唔到，或者佢哋咁如果有架飛機高啲，可以望多啲，咁我又可以揾到佢咯。因為譬如有啲犯，譬如佢哋搶咗嘢打咗劫咁樣，佢哋走得好快咁樣。咁有陣時啲差人未嚟到嗰陣時，可能架飛機可以睇到，咦佢走咗去呢度，走咗，咁我哋可以揾到嗰個人咯。咁私隱嗰半點咧？譬如好似無人機咁樣，我哋唔係成日都係24小時有架飛機喺空中度飛住噶嘛，係好多個別事件。個警員需要依個assistant 啦，先至會嗌佢哋出嚟嘅，咁先至會嚟用我嚟睇發生緊嘅事，係咯，同埋好似我哋用 Flock 咁樣，即係嗰啲車牌reader，我哋係要話俾佢聽點解我哋要用呢個 system 啊，係咪同埋要打個 case number 落去。有需要嗰陣時先至可以用咯，係咪？即係唔係話24小時錄住你想用就用，因為好多時都要經過好多個人嘅批准啊，同埋人監即係要 step by step 先至係咯，唔係話即係中意你想用就用咯。咁我想知道咧，警察局有冇用 AI 去破案咧？暫時冇嘅，暫時冇嘅。有冇即係將來我唔知啊，但係係啦，因為而家 AI 咁多人用，可能。Who knows? It's true. 咁但係其實你最希望見到市民點樣理解你哋嘅工作咧？我諗最希望佢哋就係有啲信任咯，信我哋即係唔係濫用科技咯，最緊要即係希望佢哋有即係我哋唔係侵犯緊佢私隱啦，我哋全部用緊呢啲新嘅 technology 咧，為咗佢哋嘅安全，為咗幫佢哋破案，因為好多呢啲嘢都要經過佢哋投票啊、選舉嗰啲咁嘅嘢，佢哋先至 pass 到條例，先至俾我哋用呢啲嘢。我諗佢哋應該都好開心嘅。我同啲商戶講，你哋唔好驚煩到我哋，最緊要你哋肯講俾我哋聽，我哋就幫你，因為我哋都係為大眾嘅啫，成出嚟做差人都係為咗確保佢哋安全啊。如果見到有咩事覺得係可疑嘅話，咪話俾我哋聽，跟住我哋會再繼續跟進，同埋唔好驚語言嗰方面，因為我哋有好多我哋警察局入邊好多唔同識得講唔同語言嘅差人咁樣，一定可以可以同佢溝通到嘅。真係唔得㗎，我哋有另外一個電話服務係 language line 咁樣，可以一定揾到人識得講佢嘅語言嚟傾成件事。因為發生咗之後，其實都應該會報案嘅，因為其實話有陣時就有個習慣就唔報案，算啦，我跌咗個銀包就算啦。所以我哋好勸佢哋即係報案啦，即係所以可以有人幫佢跟進成件事啦。除咗911啦，emergency 即刻打啦，但係如果過咗之後報案都係有個 number 可以打。係，你可以打415-553-0123。其實好多時我哋三藩市就算唔好話啲遊客過嚟啦，咁令到有陣時附近城市嘅，即係就算係 South Bay 好近嘅，都話唔出三藩市啦，三藩市好亂啊咁樣。咁你哋做咗咁多嘢啦，咁點樣先至一個成為覺得話，喂，我哋一個安全嘅城市啊，大家出翻嚟啦。希望佢哋即係覺得行出去係安全嘅地方，即係唔使譬如話行到
邊度都要望左望右，驚後面有人打佢荷包或者搶佢嘢啊。即係唔想佢哋覺得擺啲嘢喺架車度，即係俾人睇到就會俾人剝爛玻璃啊咁樣咯。希望即係譬如啲壞人都睇到新聞，如果你即係做壞事做呢啲嘢，都會一定會俾人拉到咯。嗱，我相信而家三藩市都係仲係缺乏好多警員啦，特別 in language，好似你識講中文啊。咁你喺度大㗎嗬？係咁啊！你參加咗三藩市警察局幾耐啊？大概3年到嘅啫，係啦。3年到啊！咁其實難唔難考嘅咧？即係個過程係點樣？可唔可以俾啲人好想做警察嘅有少少 information 咧？咁佢最緊要就係去 joinsfpd.org 嗰度啦。咁你就嗰度 apply 啦。你最緊要係 pass 咗個 interview 個 question 同埋做個體能係咯。咁你 pass 咗嗰個之後咧，佢就會睇下佢算唔算係一個 good 嘅 candidate 啦。跟住after 之後咧就會有另外一個 hiring process，就有 interview 啊，跟住又身體檢查啊、測謊啊，驗你有冇用啲毒品嗰啲咁嘅身體檢查啦。即係好多 background check。係啦，好多 background check 嘅，即係 make sure 你係一個好人，一個身體健康嘅人啦。可以頂到。係啦，咁你 pass 晒呢個嘢之後，你就會去police academy。咁幾耐㗎個 academy？我諗佢而家大概係8個月至9個月度嘅，係啦。咁你入邊又有好多 testing 啊，有體能啊，好多 training 嘅，就好似學校咁樣㗎啦，係啊，警校啦，係啦，又教你射槍啊、揸車啊，同埋好多法律上嗰啲嘢，咁係啦。咁你 pass 晒成個警校之後，跟住就去 field training。咁 field training 我諗係大概6個月度。咁你嗰陣時就係你會跟住個先生。係啦，咁就你有3段嘅，咁每3段都係唔同先生嘅，跟住佢哋睇你最撈尾嗰陣時合唔合格咯。咁你合格到咪 pass 咗，跟住就1年 probation，即係我認為你得喎，咁你就一個人出去行 beat 咯。如果有需要嘅話，但係三藩市我哋多數係2個人，孖 beat 嘅，安全啲啊嘛，大家安全啲。特別而家啦。bilingual 好緊要啦，即係雙語啦，廣東話、國語啊 ，and then 英文啊，同埋好重要乜啲遊客啊，或者呢度本地嘅人都始終都係好多都係 in language， 特別 in Chinese。係啊，因為始終三藩市係好多唔同嘅遊客，好多人同埋好多唔同種裔嘅人喺度住噶嘛，所以如果有多啲唔識得唔同語言嘅差人嘅話，係咪可以幫到大家啲個事？咁好啦，咁我哋亦都會擺少少資料喺度啦。咁啊，俾大家如果對做想參加呢個警察呢個隊伍啦，咁啊大家可以攞啲資料。係啦，就係 joinsfpd.org。Exactly，而家就係請緊人嘅。係啦。好 ，thank you so much。OK。